去過拉薩嘅你，一定行過有1300幾年歷史嘅八國街。呢度本來有好多歷史建築，但係好不幸，佢哋正係慢慢咁消失。圍繞住大昭寺而建嘅八國街，充滿住濃厚民族同宗教特色，係中外遊客必到之處。但係為咗發展旅遊，當局竟然計劃喺呢度興建佔地15萬平方米嘅八角商城，再喺地底起1000幾個車位。原本充滿特色嘅小攤檔同客棧，全部冇得留低，取而代之嘅係高檔酒店同古董工藝品店，連招牌都要統一。但喺開發過程當中，當局係咁抽地下水嚟用，搞到拉薩老城出現裂痕同下陷，唔止破壞環境，仲摧毀藏傳佛教同文化。曾經多次被軟禁嘅藏族女作家唯色都睇唔過眼，連遊客都知道當局想將拉薩變到紙醉金迷，我哋真係要救救拉薩啊！佢呼籲外界關注拉薩嘅發展，阻止拉薩俾現代化破壞。